今日又嚟到呢個西九龍中心8樓嘅 food course， 因為次次嚟親咧都係去食另外一間齋鋪，咁今次咧嚟呢度，因為咧次次之前嚟親都係禮拜日咧冇位坐，咁就坐咗喺另外嗰邊，咁啊好少嚟行呢邊嘅，咁今次咧嚟試下呢間壽司齋鋪，我啲 friend 話好好食，咁啊我就叫咗一個飯一個壽司，咁啊轉頭試下啦，因為等緊。咁啊呢間齋鋪咧其實就都幾多類型，有飯啦，有即係有粉麵啊咁樣，有冷麵啊，但係啲 friend 話咧啲壽司咧係整得好靚咯，同埋嗰陣味係好似壽司。咁當然我頭先就冇嗌疑似嗰啲咩三文魚嘅壽司啦，或者刺身，我就嗌咗個牛油果，因為我本人咧就幾中意食牛油果嘅。咁我張單幾多錢未知啦，因為未俾嘅，佢話整完先俾。咁啊，再繼續講下嘢先啦。咁其實咧上嚟西九龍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嚟拜日咯。因為就係等位嘅話，都可能等半個鐘頭以上。係啊，咁所以就平日嚟又比較好啊，最好係6點前，就唔好話收工時間先嚟。啊，好肚餓，唔係講笑，真係頭先去匯豐咁樣排咗個幾鐘頭隊，而家餓到趴架。大家想食齋嘅話咧，不妨真係嚟呢個西九龍中心8樓啦，因為幾間齋鋪OK 嘅個質素，即係又唔係貴啦，幾兜嘢一個餸咁樣，咁啊都其實幾算係平民化啲咯。咁我諗一個壽司加埋一個飯，80零蚊到啦，未計嘢飲啊！嘢飲唔知幾多錢，我估一陣間張單應該90幾蚊，90零蚊鬆啲啦。嗱，我唔係大食啊，我係真係第一次嚟呢間，想試多啲啦。咁啊，所以先至嗌一個飯，嗌一個壽司。如果我食唔晒嘅話咧，咁就算啦，打包。啊，唔知要整幾耐咧，好肚餓。係咪我㗎？有冇飲筒啊？我有呢度。